退休生活就係要咁噶啦，兩對香港夫妻嘅大灣區之旅。今次呢，我哋鎖定咗有7星岩奇景嘅肇慶，同埋現代同老派結合嘅廣州，帶埋我部大疆新機去啊！再一次發掘內地嘅靚景，跟住我嘅鏡頭一齊出發啦！嗱，呢個呢就係我哋入住嘅酒店，等我俾大家 room tour 一下先。哇嗱，洗手間夠晒大啦，又夠晒靚，跟住呢度呢就係房間啦。裝修呢真係冇得彈，出邊呢仲有個露台，有埋溫泉添噶，喺入邊浸浴又得，喺出邊浸浴又得，空氣呢仲相當清新添啊！第一站呢，我哋嚟到呢度肇慶古城牆，呢度呢就喺7星岩附近噶，導航過嚟呢都好快嘅啫，仲唔使買飛添啊！可以行上嚟呢個有啲似萬里長城嘅地方啊！行上去呢，仲可以睇到成個肇慶市嘅景色添啊！我覺得呢個 view 好正啊！網上都話呢，第2站就係要嚟到呢度啦，宋城嘅騎樓街，我覺得呢好似入咗 TVB 嗰個片場咁啊！大家話似唔似先？第二日啦，我哋呢就去咗人人都要必打卡嘅肇慶7星岩景區。我第一次嚟呢度嘅咋，而家呢12月底到1月份，正呢就係觀賞落雨杉嘅季節，用埋個小行星模式影翻條片先。哇，真係靚到爆炸啊！哇，轉頭啦，我哋呢就入到嚟岩洞裏邊玩啦，入場費呢好似20蚊一個人。我老公啊，一味話要坐船頭啊。好驚啊喂！一直都咁低人，一直都咁辛苦啊！好似去探險咁啊，6、7分鐘呢就可以睇完晒噶啦，影相係一流啦。但係呢，我真係唔敢喐咯。今日呢又嚟到呢度啦，肇慶星湖國家嘅濕地公園啊！我老公成日唔跟大隊，又唔知鼠咗去邊度影相啊！嗱，最好玩嘅呢就係投餵呢個環節啦。好嚟啦喂！你叫咩名啊？呢隻老大啊！慢慢，哇，好大力㗎！晏晝呢，我哋又開車去廣州啦。我哋今日嚟咗沙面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白天鵝賓館啦。哇，好歪個鏡頭，要行到好近先 zoom 到埋去。細個好驚行呢啲門㗎，成日都驚夾親㗎。嗱，佢哋夾住咗啦，已經。而家我哋入到嚟呢個白天鵝賓館啦。白天鵝賓館咧係全國第一間嘅5星級酒店嚟㗎。嗱，已經開始聽到流水聲啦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室內咧係有個瀑布嘅。我哋而家行到去瀑布嘅位置啦。我細嗰陣時入到嚟都好震驚。哦，點解會有個瀑布喺個室內嘅呢？咁好高嘅。或者我哋去第2層樓嗰度再拍過。見到啊！我都唔知拍咗啲咩翻嚟㗎，就亂咁拍下啦。呢度係沙面賓館，頭先商量過㗎啦。如果我哋住唔起白天鵝，就住賓館啦。沙面點解會變成咁樣嘅呢？即係沙面點解會起成咁樣？就係當年呢，就係全部都係大使館嘅地方嚟㗎。咁所以啲建築物呢就會有咁有歐式嘅特色啦。鋪頭亦都好有特色啊！呢個 building 幾靚啊！啲樹呢，我覺得都應該弄過我哋好多㗎啦。最後一站呢，就係嚟到珠江邊啦，坐呢個呢有軌電車去到呢個獵德大橋南站，落車打卡呢就最靚㗎啦，望到晒呢獵德大橋同埋廣州塔㗎。車窗邊呢嘅景色呢都超靚㗎，大家真係可以過嚟坐下㗎。